者可以坐低飲茶，開口唔再自卑退後。而家傾兩句就轉頭，未來夢都變藉口。屋企一講就被睇漏，當我空氣，當我多優秀。佢哋唔信我有心有手，只信我乜都冇。真心話喺屋企變伺候，沉默仲重過訴求。假如我咩都有，家人就會對我笑，唔會講兩句就凍掉，近一句都嫌我渺小。假如我咩都有，就可以坐落慢慢傾心跳，唔再圍住麵包，而係圍住我嘅驕傲。假如我咩都有，就唔會溝通斷掉，唔會變最熟悉嘅陌路人，係血緣群到老。而家我乜都冇，只剩真話，但冇人聽到。你哋話穩定性叫可靠，其他夢想氣胡鬧。我話搏到盡都有代價，健康崩潰點算最好？但講出口已變岔路，自尊被現實收到。明明係至親，卻比出面陌生。